有肉嘅，再踩，係啦，你睇下，污糟晒嘛，傻豬。好，做到。做到。得唔得？多少少油最後入，最後入。得唔得 ？OK。係啦，我今次去右邊，可唔可以媽咪？睇咗啦嘛，頭先啲魚睇咗左邊魚，而家睇右邊魚。你認唔認得佢啊？不過唔使睇嗰啲魚。好。我游水啫。我咪拎住先啦，行到出去先。Hello 媽咪啊 ，Hello 大哥二哥 ，Hello 啊，望下我呢度。係啊，影埋我先。Hello。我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你。係啊 ，Hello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好，嚟啊！耶！你就唔帶超啦，你帶微鏡。爸爸，我都帶個石頭啊！都係咯，涼有少少涼喎，係喎，你又就舒服嘅，知道邊個舒服。我驚。啊，你有浮絲啊嘛，你有救生衣。我想試 float。你 float 好，嗱，我拖住呢個 float 係啊，好啊，你兩隻手扶住我，兩隻手攬住我，係啦。望天空。望天空係啦，合埋眼睛係啦。有魚啊！哇，float 唔 float 到啊？唔使呢邊。唔使睇 ，OK， 都 float 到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勁啊！好勁喎！好深，不過我覺得。係喎，係啊，好嗱，好啊，合埋眼睛，係啊，慢慢瞓後啲，得唔怕，得嘅，我接住你嗱，我掂住你後邊 ，OK， 嗱，你慢慢瞓後啊，個頭瞓後少少，係啊，嗱，我幫你啊，係啦，阿神學。嗱，慢慢試下合埋眼睛，可能睇新聞會睇到魚啊。啊，扶住你，得唔得？係咪啊？ Do you like this？ Yeah, but 得未啊？咁樣浮落啫。喂，坐喺度浮都得㗎。坐喺度。呢個下邊啊？幫手嘛。睇唔到啊？有隻魚啊，喺邊？Oh no, magic card has run away. Let's go. What? I didn't do that. But. Gino. Okay. 睇唔到啊？你兩手扶住一次，我推你。呢條大魚啊！喺呢度樓下。好多魚啊！係啊，入班嘛，有黃色同白色。幾條啊？好多黃色魚。哇，好似片命嘅。好多嘢喺度。係咩？借俾我睇。哇，係喎，好。好勁啊！
嚟個咁就得啦。有啲細細條嘅。哇，係咪咁啊？哇，睇到，下邊。好大個美魚。一尾魚係咯，好多條喎，真係好細條嘅喎。呢個係啊，有呢一堆咯，係啊。喂，你睇下。我睇下，睇到啊，好勁啊，好犀利喎！嗰個嘢。啊，本身好花喎，好水又清翻嘅。係啊，呢塊嘢。呢啲就係好神奇。係啊。嗱，咁樣近咗少少距離。有喎，入水喎。得唔得？係啊。都係入水嘅呢一個圖，因為冇印呢個係入水。大隻藍色就咗。咁犀利啊！sorry，收翻，係喎，收，得唔得？係啊，收翻得，冇錯，走遠啲，得，收呀，OK，唔該晒你，真係唔該晒你。放遠啲啦，好握住佢啫。係啊，我哋玩完就要俾細啲玩㗎。你幫我影下嘛？數完之後記得。我俾你。好，俾嘅。數完啲。數完啲得，向外倒啊！出邊倒。應該係好。我陣間游翻嚟啊！唔得啊！我啱啱個泳鏡咧濕咗。試下先，呢個係首先手指公，係啦，手指公入去先，入埋去，係啦，跟住出嚟，係啦，冇錯，大約係咁啦，大約係咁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咁總之影緊㗎啦，一路錄緊㗎啦。咁呢個係一。
次潛入去水嗰度，媽咪同你影啊！個報紙人，得得，好叻喎你！下一頭。之後細 B 喺邊啊？係啊。係喎，未到。好，1、2、3，落去啊！我諗我見到石頭喺我中間。咁啊，行出嚟少少先啦。好，落水。1、2、3。我都要。呢度都有好多，你睇下。會啊！哎呀，倒水！睇下喺咪度啊？係咪差唔多啦？啲頭嗰個俾晒啲睇下。好啊。係喎，差唔多俾阿婆。好啊，咁我哋翻去啦。爹哋，爹哋，嗨。我喺入樓喺度，好嘢。
我都想。OK， 好。我哋有機會再翻嚟好冇？好啊，有機會再嚟。第時，下次帶埋阿公嚟，好唔好？話俾阿公知呢度有啲咩魚。神過嚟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沙頭嗰度啦。即係佢哋兩個自己出嚟。落咗啦。咁我哋去啦。跟住嚟啦喎！我可以點樣跟佢震？俾條海抱住佢，我抱住佢。好驚喺前面啊！嚟佢嚟。哎呀，佢走，波波，宣咗去個窿度，一間門口，去個窿度。係啊，出埋手指公。你手指公行得㗎？係啦，咁樣啊。放水係嘛？放水啦，得啦。可能係呢個太淺啦，見唔到魚啊！佢見唔到海底世界。睇下就夠㗎啦。我睇下一個好淺嘅地方有魚先。好啊。Baby 豬。我水。你自己食。睇下。睇唔睇到呢度啊？係啊，你睇下望下。有石頭。錄緊㗎啦。錄緊啊！一路紅色錄緊。但係我揾到咗啲 ancient 啊。ancient fossil 啊！我中意呢啲啊！唔可以啊！我哋唔攞㗎。你落翻喺度啊！唔可以攞。對。我會慢慢擺。阿婆咧冇落。阿婆去大門。爸爸，我會慢慢擺，因為咧會好痛㗎嘛，所以慢慢。就為佢哋。接拍啦，踢翻佢嚟當相㗎啦。握住過嚟，過嚟我度。我落坐好，我哋影一張相先。準備，1、2、3，1。
我跟住曬太陽。係啊，曬太陽，乾煎。咦？有個桶嘅，阿姨啊？帶落嚟㗎。我等緊可以去魚嗰度。魚去唔到阿婆會唔會落嚟㗎？唔知啊，好啊，想出去邊話？但係冇嚇，去唔到魚。我見唔到魚。咁會點見到魚啊？你唔係話俾佢哋睇下魚嘅世界咩？你唔係睇佢好開心啊！嗰度揼啲魚咯。世界咩？哎呦！舐到啦，舐到。咁嘅味嘅？我話哇你呀？我有啲嗰個剔交叉係唔使嚟㗎嗬？唔使嚟嘅都仲有喎。嚇？入大水。哦，哦，上次都係咁。係咯，啲袋都係。上次去嗰個海洋公園啊，定喺邊度？哦，都係咁嘅。哇！喺你頂帽拍濕晒咯喎！啲沙呢度啲沙就粗啲啊！哎呀，係啊，都唔舒服，通常啲沙都係唔舒服。係咯，即係咩？唔係巴提亞嗰種。即係水清沙我都唔係嘅。即係你淨係可以落水咯，你唔可以玩沙㗎。阿細 B，我哋一齊睇魚世界。魚真係唔得，佢去唔到咁遠係啊啊！係啊，有危險啊。但係你唔係話你要帶佢哋睇但係咩？有啲難啊，唔緊要啦，佢已經好叻嘅仔等佢㗎啦。大個啲嘅時候，你再帶佢。大嗰啲做。我哋冇見得魚，好鹹啊！媽媽咪錄咗嘛，今晚都係播俾啊。但係佢唔可以真人睇到啊嘛。唔緊要啦，佢大個仔啲先啦，佢太細個唔記得。我咁細個同你去玩都唔記得，係咪？ Oh no! I'm not a tool. 好興奮喎，佢哋啲鹹添喎。係咯係咯，佢有舐咯，伸條脷出嚟俾佢。都舐水嘅。大膽仔嘅咁，攞。真㗎。耶！好玩啊水。耶！我去玩水啊！好開心啊！我可唔可以入水啊？你睇緊啲咩啊，朗？喺地下佢鼻哥下邊啲水使抹咗嘅，我驚流落口。阿時俾個試啲先喎。I'll collect some stones. 呀？長條形嘅石。呀？佢骷頭嚟㗎係嘛？唔係骷髏。係哦，骷髏可能係骷髏。要加上我係咯，咁樣喎，係咯，輕飄飄喎，真係喎。係咯，呢啲應該係骷髏嚟㗎。安全，冇毒，天然，純天然。佢一定大炮。佢就會滑。要啊，心音。你聽下，你擺嘅魚入水啊！我聽到一啲係海浪聲。唔係啊，錢嘅聲啊！錢嘅聲。你邊個想試下？